喂，hello 啊，我係文 Sir 啊。咁咧放完一個 weekend 假之後咧，就翻嚟補翻啲 one day one questions。終於有 iPad pen 啦。咁咧就OK。咁跟住咧就會講下2024年嘅 question 6啦，因為之前講咗一條 Canota 嘅題目咧，就都係啲套路，就係要去啲一啲嘢啊，跟住之後就去揾翻個 equation of tangents 嘅。呢度咧有個 EU 啦，一撇嘢咁樣嘅，同個 x 有關，叫你 express 個 u in the form of 呢堆嘢啦。跟住仲記得之前咧有一條咧 Canota 嘅問題咧，佢都係我諗都係抄翻呢一個嘅套路啦。就係你 observe 到呢個 EU 同埋呢個 U 之間咧，如果你要將嗰個 EU 轉做 U 咧，咁明顯就係lateral lock 兩邊啦。咁所以第一步咧，首先要做嘅咧就係兩邊都 lateral lock。咁左邊就得翻 U 啦，右手邊咧就你就可以掹嗰個 index 落嚟，喺 lateral lock 前邊。呢個 format 就已經係佢想要嗰個 format 嚟㗎啦。Px 就係呢個咯，2x 加1。lateral lock Qx 嗰個 Qx 就係 x square 加 x 加2啦。好，咁就跟住就到 A2啦。咁 A2咧叫你去 D 呢一嚿嘢 in terms of x 咧，咁你小心啲啦。你 D 呢一嚿嘢 EU 咧唔係 EX 喎，佢就會 respect to x 㗎嘛。咁所以咧，你首先要做嘅一樣嘢咧就係 chain rule， 門當戶對翻先，就唔好 dx 啦，就 du。咁之後咧，你就要補翻個 du dx 咯，就好似你無中生有做個 du 出嚟咁樣。咁 deu over du 就好似 dex over dx 咁啦，咁你就照抄翻個 eu 得啦。du dx 咧就要即係其實你就 d 緊上邊 A1 嗰嚿嘢啦，亦都係啦，因為佢有兩嚿嘢乘埋啦，咁所以我哋就 product rule 啦。D 前邊嗰個先啦，跟住就 D 後邊嗰個。D 後邊嗰個咧就你先一 over 咗個 lateral lock， 然後再 D 入邊嗰嚿嘢。咁跟住呢度 simplify 一下啦，同埋 substitute 一下。substitute 咧就係將呢個 EU 就轉翻做呢一堆 x in terms of x。咁就慢慢砌就會砌到呢個樣啦。咁啊搞掂㗎啦，咁啊跟住之後咧就到呢一個嘅 B part 啦。B part 咧佢就話咧有一條 equation of the curve 咧就係呢條式嚟嘅。咁呢條式咧你見唔見到咧有邊一同邊條式係一樣啊？就同一開頭嗰個 EU 係一樣嘅。咁然之後咧佢叫你 denote 翻個 points of intersection of gamma and y-axis 咧就 by h。圖像咧就譬如我唔知個 gamma 點畫啦，咁但係咧即係話佢一定有個 y 嘅 intersections with the y-axis 嘅。咁而嗰個 coordinates of the intersection points 咧就係個 h 啦。咁跟住咧我哋嘅目標咧就係要揾嗰條嘅 tangent to gamma at h， 咁咪即係咧喺 h 嗰度拉條 tangent， 拉條 touching line。再畫個先，呢條就係啦。要揾一條嘅直線啦，呢個 tangent 啦，佢咁都係有你首先揾到個 point 先啦，咁啊即係要揾個 h 係幾多啦。咁揾 h 係幾多咁啊？佢個 x coordinate 就好明顯係0啦。咁然之後個 y coordinate 咧就係純粹將個0就代翻入去個 gamma 度啊。咁即係咁啦。
咁你會計到 E 啦，亦都即係話呢個 H 嘅 coordinates 咧就係0 好啦，揾完個 point 之後咧，就揾個 slope。咁啊喺 M1 嚟講，slope 就係你 d 佢一次啦，咁你就 dy dx 啦。咁啊 d 呢撇嘢，而呢撇嘢咧之前都 define 咗咧係 EU 嘅。咁 d 呢一個 EU with respect to x 咧，我哋喺嗰個嘅A2嗰度咧都已經 manage 咗咧，就係呢一堆嘢啦。咁因此咧，如果要揾翻喺 x 等於0嗰陣時候嘅 dy dx 咧，咁就係純粹將嗰啲0咧就代翻入去呢撇咁長嘅 equation 嗰度。慢慢嚟啊，唔使急。咁咧呢一堆嘢咧就慢慢 simplify 啦，咁就會去到呢個樣嘅。咁記得咧，natural log E 就係1啦，咁所以2乘1就會係2嘅。咁啊，其他嗰啲嘢都係就咁做嘅啫。咁然之後咧，你再乘翻入去咧，就會計到原來咧喺呢一條線嘅 slope 咧就係2個 E 加1。咁因此嗰個 equation 嗰個嘅 straight line， 亦都即係我哋而家講緊嘅 equations of tangents to gamma at h， 即係紅色呢條線啦。咁咧就係用翻 y 地 mx 加 c 啦。個 m 就係頭先計到個 dy dx 啦，跟住就再加 c 就係頭先呢一個 h 嘅 y coordinate 啦。搞掂呢個就係咧 one day one questions 嘅 day 17，我之後慢慢補翻之前嗰幾日嗰啲 one day one questions 啊，拭目以待，拜拜。